西藏咧，其實咧又同我哋有啲唔同。咁喺新正頭嗰2日咧，其實咧大家咧就唔會去拜年字嘅，就點咧做咗一樣咧係佛教徒咧覺得係最重要嘅嘢先，就去到寺院參加一啲法會嗰啲佛教嘅儀式。咁喺新正頭嘅時間參加咗呢啲儀式之後咧，然之後過咗最重要嗰2日之後咧，跟住咧先至會去啲長輩嗰度互相去到拜年嘅。所以頭一樣嘢咧，佢哋擺咗係以念佛、學佛或者係修行嘅方式去到迎接新年嘅。一盞燈去到作為一個供養嘅時間，一個好特別嘅方法。大家可能都聽過，我哋佛教經常都會供燈。燈咧由佛陀世尊2500幾年前咧就已經開始啦。咁當時我哋成日話要點盞燈、供燈、點燈油燈或者添咗香油，點解咧？因為以前咧係冇我哋而家咁方便有電燈嘅，係咪？咁要想有光明嚟到世尊佛陀説法咧，就有燈咧就係用油嚟點着嘅。所以我哋以前咧啲人去供佛咧點咧，係要俾啲錢去買啲油嚟到點燈，等世尊可以佢開示説法嘅地方有光明，所以咧係咁樣嚟嘅。咁盞燈咧個意義就非常之唔一般啦。點解咧？正起碼在世間，我哋用世間講法，燈係代表俾咗我哋光明啦。而世間嘅光明同我哋佛嘅光明咧，個意義咧係完全唔同嘅。因為佛嘅光用我哋個燈做一個比喻咧，我哋人在世間中，但喺迷糊當中，我哋唔明白佛法，我哋當然知道啦。佛陀帶俾我哋最寶貴嘅就係能夠真正解脱離呢個生老病死種種痛苦嘅真正嘅方法。呢個就係我哋所學嘅佛法。所以當我哋唔明白個道理，未聽聞佛法嘅時間，就開始喺迷糊蒙蔽當中。咁所以我哋佛教咧用燈代表光明，能夠照亮唔單止我哋世間上嘅光明，仲係令到我哋明白所有宇宙萬物嘅真相嘅一切。當我哋明白咗之後，就知道點樣去修行。便者马比亚便者马菩提จิต马本地便者不三达玛那便者सर्व कर्म आवरण विशोधन便者所畫中盧齋是其名，人諸有情及惡趣，有定諸法下名。
快樂，身體健康，如意一切。